娛樂，新城娛樂台，新城娛樂台 FM 99.7至102.1 www.997metroshowbiz.com 愛好生活，正是娛樂，新城娛樂台。13億人，13億人，13億喝彩，13億開場。恭喜多謝13億創造力，13億人樂壇指標，13億樂壇指標。丁文琪、何耀珊等人關係，展示大中華流行音樂新力量。新城國語力頒獎禮2014。8月1號香港會展新型 Hall 3隆重登場，國語力量樂界最強，匯聚珠三角，融入大中華。想支持你嘅偶像歌手組合，請即登上新城娛樂台網址 www.997metroshowbiz.com， 投出你寶貴一票，就有機會喺8月1號當晚親臨現場，一起見證新城國語力頒獎禮2004。本港地區今日嘅天氣預測係多雲有驟雨，雨勢有時頗大，同埋有幾陣狂風雷暴，氣溫介乎27至到30度，吹和緩清勁南至西南風，風勢有時疾勁。展望星期四仍然會有驟雨，隨後數日天色會轉好。而家錄得室外氣溫係攝氏29度，相對濕度81%。你好嘛？喂，你好啊，生。係啊。係阿莊生啊。你好啊，阿蘭巴。你好你好。我係阿 Mandy 啊。你邊位啊？我姓黃啊。喂。你好。係。我姓吳嘅。吳小姐。喂。邊位？係小姓何嘅。我小姓顏，有乜指教？逢星期一至五晚9至11。今夜陽光燦爛，顏聯舞。為咗改善空氣質素，政府現正資助4公噸以上嘅柴油車輛分階段安裝微粒消減裝置。而家會為1994年1月1日至1995年3月31日首次登記嘅跨境柴油車安裝。合資格嘅車主，如果仲未收到安裝通知信，請致電環境保護處28240022查詢。FM 99.7至102.1，新城娛樂台。世界之大，無奇不有。你對鬼靈精怪、UFO、古代傳說、近代怪事、靈異新聞、靈界個案又知幾多呢？逢星期二同星期四凌晨2點，路虎帶你進入鬼靈精怪廣播區，同你一起靈異竊聽。竊聽好啦，今個禮拜咧開始嘅話，逢星期二同埋星期四，大家都聽到宣傳聲帶啦，就會由路虎主理嘅呢一個靈異愛好者。靈異愛好者顧名思義咧，就喺凌晨2點鐘啦，亦都食字係靈異咁樣啦。愛好者係點解咧？平時喺恐怖熱線裏邊，我哋都用開愛好者，因為其實對靈異嘅事件，例如 UFO 啊，或者一啲古代傳說啊，一啲鬼故嘅傳聞啊等等情況咧，都係一啲愛好者可能好投入地想了解清楚件事嘅。咁所以咧，就喺呢個逢星期二同埋星期四，即係星期三同星期五嘅凌晨嘅2點鐘咧，都會出現嘅。咁分別有好多個唔同嘉賓啦。咁啊，之前嘅話亦都喺恐怖熱線幫個路虎手嘅，做好多唔同嘅即係傳聞嘅新聞啊等等嘅情況都會出現嘅嘉賓咧，繼續會喺呢2晚留守喺直播室裏邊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咧關於靈異嘅資料嘅。
竊聽主題，靈異新聞。咁所以喺靈異愛好者裏邊咧，先嚟揾逢星期二、星期四，即係星期三同星期五凌晨2點鐘都會有份出現嘅雲海出嚟先。雲海你好 ，Hello 老虎。好啦，雲海以後都係真聲出現啦，係啊，冇錯因為現場感重好多啊，真係。好嘛，喂，其實咧嗱，我哋呢個咧所謂改革咗之後嘅呢個靈異愛好者咧，其實都針對翻係有幾樣嘢會出現嘅，例如好似係你所認識嘅 UFO 啦，一啲竊聽嘅新聞啦，一啲關於靈異古代嘅傳說啦，一啲經典個案係啦，不解之謎啦，經典個案啦，林林總總嘅靈異愛好者都會中意聽嘅嘢嚟嘅。係啦，咁今晚我哋先講呢個主題係乜嘢？嗱，我哋今日咧逢星期二咧，我諗我最中意講嘅都係啲新聞性嘅嘢多啲先。係 ，OK。咁咧嗱，我即係近排咧，即係你知道有套電影都上啦，就係講一個古代嘅遺跡，就係呢個 Troy 啊嘛。係啦。咁但係你知道其實咧呢個一個好有趣嘅事件就係咧，即係以前咧就係當一個傳說嚟嘅，即係就話認為呢個世界係冇呢個地方嘅。係。咁後來喺即係差唔多100年前啦吓，一啲嘅探險家開始揾下嘅時候，就揾到呢個所謂遺跡喺土耳其嗰邊噶嘛。咁但係咧，即係揾到之後呢，啲人就覺得，咦，咁當年原來希臘嗰啲神話傳說講嘅地方係存在嘅。係。咁仲要係講緊呢啲地方係差唔多1萬年前嘅呢個世界所發生嘅故事，所存在嘅遺跡。咁當揾到呢個特洛伊古城嘅時候呢，啲人就諗，會唔會有啲所謂嘅以前講開嘅傳說，例如最出名嘅亞特蘭提斯啦，即係 Atlantis 啦，會唔會其實都係真嘅咧？因為當時傳緊呢個特洛伊古城嘅時候咧，都係同樣地傳緊有呢個所謂嘅亞特蘭提斯。即係應該咁講，係只係傳呢啲咁樣嘅古城係曾經有過興旺過嘅盛世之時，但係就嗰陣時係未揾到嘅任何嘢都。冇錯。但係到之前嘅喺土耳其嘅情況咧，就揾到呢一個古城啦，即係證實咗嘅呢啲傳聞可能有機會真係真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咧，即係你講緊一啲，即係你始終如果冇一個證據咧，啲人就唔信噶嘛。但係咧近排有新嘅新聞出咗嚟啦，就係話咧有一個係喺德國同埋法國一啲嘅考古學家啦，包括有啲嘅大學嘅教授啦等等咧，咁佢哋利用咗即係而家先進咗科技啦吓，佢哋就唔係純粹去到地方去探險掘就算噶，唔係咁樣。佢哋首先咧就係利用咗咧所有全球唔同定點嘅衛星，佢哋就喺嗰啲衛星嘅圖片同埋衛星嘅一啲拍攝裏邊咧，就去揾，因為喺歐洲或者係地中海或者係喺大西洋咁樣啦，都係啲傳聞可能亞特蘭提斯嗰度噶嘛，係咪先？咁點知咧就啱啱出咗個新聞報告啦，就係話咧佢哋咧認為咧其實真真正正佢哋已經話揾到亞特蘭提斯嘅位置啦。咁佢哋因為用一個所謂嘅人造衛星去 search 啦，咁佢哋就認為咧成個亞特蘭提斯咧其實應該咧就係而家嘅西班牙嘅南部一個沿岸嘅地方，咁同埋佢哋講到點解啲人會永遠之前傳就話可能係一個島啊，個島裏邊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圓形嘅一個範圍一個島喺地中海裏邊或者大西洋裏邊，佢其實咧可能係一個誤解嚟嘅。點解啊？因為咧佢話原來當初翻譯嘅時候咧，即係最初出現呢個故事咧就喺呢個希臘嗰度啦，但係希臘當時柏拉圖寫呢個故事出嚟嘅時候咧，係抄自一啲埃及嘅傳說嘅。佢話因為埃及嘅古文嘅翻譯嗰個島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唔係島嚟嘅，嗰個係解沿岸嘅意思。之後咧就翻譯錯誤去到希臘人就以為係一個島嚟嘅。咁而家佢揾翻形容翻，例如當時佢形容到嗰個亞特蘭提斯有嘅長方形嘅一啲嘅建築物啦，一啲個可能係廟宇式嘅土堆等等啦。原來咧而家佢哋用人造衛星揾到嗰個海岸線咧，佢哋揾到嗰個沼澤，佢其實以前當然唔係沼澤啦嚇，成個沼澤嘅底下咧係隱藏住兩個超大巨型嘅長方形嘅聖殿咁嘅嘢嘅建築物嚟嘅。唔係，但係你嘅意思係？喺個沼澤嘅底下真係有呢個建築物喺度，係啦，即係而家都係有嘅，有，唔係，但係只不過俾蓋過咗，定係只不過一個遺跡啫，即係一個印控喺度啫。明白，因為咧佢其實咧以前就唔知個沼澤下面有嘢添啦，咁而家係因為用人造衛星影落去咧，用嗰啲所謂紅外線影咧，就發現其實係底部裏面應該有兩座係長方形嘅建築物嚟。係，咁即係話如果嗰個形容係啱嘅話，就甚至可能有機會第時佢會即係希望啦，就即係清咗個沼澤去睇啦，但係而家暫時用即係人造衛星睇啦，甚至形容到嗰個建築物嘅長度啦、大細啦、位置啦，同埋佢出邊嗰啲土堆啦，都係同形容當年嘅亞特蘭提斯係好似嘅。
咁所以佢哋就話會唔會根本而家即係佢哋認為咧，佢哋用科學技術去揾咧，就話其實呢個亞特蘭提斯咧就應該正常地就喺嗰個位置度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啲人就開始即係會講翻就係，如果呢個真係一個亞特蘭提斯嘅遺跡啦，當然一個可以話世紀嘅大發現啦。甚至啲人就會因為其實咧有一派學說嘅，就係話唔單止係古文明嘅嘢嚟嘅，有啲人甚至因為睇翻嗰啲歷史記載咧，佢哋形容到亞特蘭提斯嗰啲人嘅科技係好先進嘅，先進到咧佢話係歷史上咧，除咗一啲印度神話之外咧，就係亞特蘭提斯有啲神話就係嗰啲人咧係可以製造一啲飛行嘅機械嘅，可以坐上去周圍飛，即係同現代一樣嘅。咁甚至佢哋講到啲人咧係可以因為一啲嘅技術咧，令到佢哋可以長命到100幾200歲咁樣嘅情況。咁係技術嚟㗎？佢哋係寫到係技術嚟嘅。我容後問你先，咁樣你講埋先。咁之後咧變咗咧，佢哋而家諗緊，如果嗰個地方真係亞特蘭提斯嘅遺跡，咁如果繼續挖落去嘅話咧，會唔會揾到一啲所謂史前咧，即係我哋講緊嘅1萬年前嘅人類，即係我哋上一代嘅人類啦。佢哋竟然可以有飛機嘅殘骸，或者啲遺跡，或者啲儀器，或者啲用具啦，係根本唔係我哋而家去想象1萬年前人嗰個生活狀況嘅。喂，同樣地咧，之前啊喺呢個靈異視聽裏邊咧，都曾經我哋會講過，會估計啊，其實以前所謂興旺嘅時期咧，只不過一次過冇晒嗰種文明啫。其實嗰種文明可能係仲犀利，即係比我哋可能而家等同我哋見到個 UFO， 我哋不知名嘅物體，佢點樣圓形飛啊，都唔出奇嘅。其實我覺得可能以前嘅人會係咁噶。雖然話做戲裏邊硬係講翻近時啲古城啲衣着啊等等嘅嘢都好古代嘅東西啦，但係其實係唔係咧？我哋未咁肯定嘅。係因為我記得上次同你討論咧，咪話喺早前揾咗一個即係瑪雅古文明再先進啲嘅地方啊嘛。咁佢哋嗰個即係可以話歷史人類嘅歷史記載裏邊係冇呢一 part 嘅，但係佢哋嘅即係佢所謂佢哋工具嘅技術係竟然咁犀利嘅。咁會唔會頭先你所講啦？會唔會其實呢一個文明只不過係當年可能俾一啲嘅天災又好，或者可能自己人禍又好消滅咗？咁到後來引申到而家係人類嘅文明，咁但係當然啦，如果真係開始發掘到，即係因為佢哋而家就認定咗嗰個位置係個新嘅認定亞特蘭提斯嘅遺跡咧。如果佢哋而家開始真係正式可以發掘，揾到一啲嘅史前嘅文明嘅資料或者呢個用具啦，咁就可以話係完全咧改寫我哋人類嘅歷史噶啦。咁當然，因為你中間有可能已經 skip 咗一啲嘢，其實係即係又要填翻落去，其實件事係冇錯，甚至當然有啲人就會更加即係另一派去諗啦。即係話，因為以前講開呢個亞特蘭提斯歷史，啲人就會講，會唔會其實同外星人有關呢？即係例如佢哋嘅科技，例如佢哋嗰個所謂嘅技術，會唔會係其實係外星人幫佢哋呢？咁樣？但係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無論邊一派別講法啦嚇，你始終如果認定咗呢一個地方係一個亞特蘭提斯嘅一個遺跡傳說，你真係可以開始發掘嘅話呢，我諗當中嗰個震撼性就會陸續有嚟㗎啦。喂，但係嗱，想問翻你一樣嘢，譬如好似你當初你自己啱正話講話個人嘅壽命可以去到100幾200歲，係可能佢哋嘅技術令到佢係咁樣嘅，即係話我哋呢個身體機器咧，竟然可以拉長嚟用嘅。其實呢個係咪個可能性都好高咧？即係用翻以前去掃描翻件事嘅話。即係你意思係可能用以前嘅技術嚟講，係啦，因為如果你話真係得咧，嗱，佢如果用當年嘅傳說講亞特蘭提斯咧，佢哋就話認為咧，即係佢認為形容出嚟嗰種技術咧，就可以輔助到人，即係當時佢哋嘅人類啦吓，就可以成為到咁長命嘅。咁但佢又冇好仔細講到係用咩技術，或者可能佢形容出嚟嘅嘢唔係我哋現代所理解嘅嘢嚟嘅。咁會唔會其實就係可能以前嘅科技仲比我哋好添？可能會唔會係一啲嘅即係 DNA 技術咧，或者係藥物嘅技術啦等等？咁變咗而家咧就即係如果真係發現到呢啲嘅情況係喺考古學度揾到嘅話咧，咁就真係證明到原來1萬年前嘅人已經有一定嘅科技可以咁講。不過咧當然啦，即係佢後來就算係傳說又好，包括而家嘅考古學家都好，講到點解成個亞特蘭提斯冇咗咧，都可能因為可能一個巨大嘅地震，或者一啲好大嘅海嘯或者洪水等等，就淹沒咗咁樣。即係正如佢話喺即係西班牙嗰個南部嘅地方，其實可能都係因為淹沒咗而慢慢變咗沼澤，過咗咁多萬年，即係差唔多1萬年嘅時間啦吓，咁就會成為咗一個即係可以話沼澤底下嘅一個遺跡咁樣。係啦，即係蓋過咗上去嘅，即係可能佢本身有個遺跡啦，慢慢就形成咗好多草蔭啊等等嘅情況啊，咁變咗蓋過咗件事，大家就睇唔到。係啦，而家就要靠呢咁高科技嘅紅外線喺上邊咧，即係嗰啲衛星啊等等嘅嘢，去幫手揭開呢一個文明之謎咁樣啦。喂，但係嗱，呢個都引證翻另外一樣嘢啦，等於我較早前我仲記得喺呢一個恐怖熱線裏邊咧，喺靈異竊聽咧同你傾過關於嗰個復活島，我睇咗個紀錄片咧。
咧，我都係覺得奇怪嘅。即係嗱，巨石又係一件事啦，點樣搬上去又係一個問題啦。其實件事，即係你冇咁嘅文明之道嘅話，你冇可能可以做到咁大嚿巨石由嗰個山，因為得嗰個山係有嗰啲石嘅啫嘛，移到去海邊去插喺度啊嘛，嗰啲巨石。係啊。等同佢裏邊後尾揾翻一啲所謂嘅骸骨啊，即係俾佢揾到一啲咁樣嘅，其實唔係骸骨啦，已經係可能係啲灰啊之類，我估咋嚇。一啲嘅物。即係可能物質啦，總之係研究翻，原來咧去呢一個復活島住嘅首批居民咧，就係嚟自好遠嘅地方嘅一啲人咁樣咧。係咁都係啦，嗱，你成個海咁犀利，你如果用以前我哋所認識嘅嗰種發明嘅話，即係以我哋嘅範圍認識啊吓，咁古老嘅嘢，點可能攀山涉水去到咁遠嘅地方去住腳住喺嗰度咧？講到一個即係復活島，可能仲講緊係一個全球最僻嘅一個島添。係啊，可能你到其時你只係幻想當其時嘅人，可能係咪用木筏啊定乜嘢，但係可以過晒咁多個大浪啊，過晒咁多個危難啊，去到嗰笪地方仲有幾十人啊、幾百人喺嗰度聚居咁樣，然後發展咗個島嘅事件啊咁樣，咁你都覺得係得意嘅，即係總係佢有啲嘢冇理由嗰個文明會好低，而令到佢去到嗰笪地方一定係好高先得噶嘛。冇錯，同埋佢一定有一定嘅技術去作呢啲所謂嘅巨石嘅人像噶嘛。係啊，但係點解會做到呢樣嘢，同埋點樣做都係到而家都冇人知咯。係啦，咁所以即係呢一樣嘢，而家發生咗呢一個新聞啦。係冇錯。咁希望即係日後嘅日子咧，我哋逐樣喺呢個靈異竊聽啦、靈異愛好者裏邊嘅話咧嘅其中一欄目啊，就係呢個古代文明咧，我哋繼續發掘一啲題目出嚟咁樣。冇錯，即係如果仲會繼續發掘到例如亞特蘭提斯呢度真係正式有個考古隊開始抽啲所謂嘅沼澤水開始揾嘅話，可能佢一路咧就會更多呢啲嘅考古嘅證實到一啲嘅古代文明出嚟啦。冇錯嘅。喂，嗱，而家我哋休息一陣先，咁轉頭翻嚟會講啲乜嘢嘅話題？轉頭翻嚟咧會講一單新聞，就係講一班去捉鬼嘅人啊。捉鬼香港啊？唔係，喺呢個英國嘅。我硬係想係香港噶，總係，但係就總係冇件咁嘅事嘅。又係英國啦，即係歐洲嘅文化就容易接受啲呢方面嘅嘢啦。咁啊，轉頭翻嚟同阿雲海、老夫繼續可以傾下關於呢一啲靈異竊聽嘅新聞嘅。靈異人，老夫、雲海。最近有唔少聽眾向恐怖熱線報料，佢哋話喺凌晨時間經常喺高街鬼屋附近聽到女人凄厲叫救命聲，搞到人心惶惶，令高街鬼屋再添靈異氣氛。喊嘅，喊，即係凄厲㗎，好凄厲，真係喊嘅。除咗喊之外，有咩講？救命啊！救命啊！救命！恐怖熱線本住求真精神，決定追訪到底。亦歡迎各位致電1834997提供資料。恐怖熱線，星期一、三、五深夜2點，潘兆忠貫徹始終，驚嚇心中。竊聽主題：靈異新聞。又翻到嚟啦！呢個新節目啊，靈異愛好者裏邊嘅環節，靈異竊聽，即係講翻一啲咧靈異性嘅新聞事件。咁當然啦，除咗老夫之外嘅話，唔少得就係呢個主角啊，就雲海喺度。雲海你好 ，Hello 老夫。雲海剛才講咗一個古代文明啊，我哋都話咧喺靈異竊聽嘅新聞裏邊咧，包括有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啊，而家咧我哋仍然繼續講緊一啲即係關於新聞性嘅靈異事件，捉鬼敢死隊係嘛？係啊，真係可以咁講，因為咧即係你知道外國人，尤其是英國啦吓，佢哋對呢啲鬼魂嘅咧都比較開放噶嘛，即係無論你信佢又好，或者係啲人去即係探鬼團又好，咁但係咧喺英國咧近排咧就有一班嘅學者啦，甚至係呢個專家啦，有啲大學嘅教授啦，或者有啲唔信嘅人都係嘅，就一班人咧就組合咗一隊即係所謂嘅捉鬼隊，咁佢哋所謂嘅捉鬼隊咧就係一個計劃嚟嘅，即係例如好似你知美國英國咁做啲咩 project 咁樣噶嘛，佢直情就叫做自己做 project 嘅 ghost hunt 咁樣。捉鬼嘅 project 咁樣，獵人係啦，但當然咧佢哋唔係係啦，但係佢就唔係真係刻意去捉鬼嘅，咁即係佢哋咧係例如聽到一啲嘅消息，例如話邊度嘅地方可能佢而家暫時係最主要英國啦，咁就話聽到有靈界嘅事件出現，或者可能有啲靈界去騷擾一啲人嘅話咧，佢哋就嘗試直接去到嗰個位置。
得到嗰個事主嘅同意之後咧，就成班人咧就可能利用1晚或者2晚嘅時間，就去進駐嗰個地方，就用盡佢哋所有嘅方式，包括一啲嘅技術方式，例如可能拍低 video 啊，用紅外線嘅探測器啊，都係得呢啲嘅啫。係冇錯，但係亦都咧，佢亦都另外一方面就係都請一啲靈媒嚟到咧。喺半夜山間，即係最猛嘅時間啦，可以咁講啦。喺嗰個環境裏邊咧，問米可以咁講，即係中國人嘅問米啦，即係英國人咧，佢就當一啲所謂嘅招靈會咁樣啦，就希望當時裏邊嗰個位置嗰隻靈體咧會出現到咁樣。咁但係佢呢啲得意地方就係佢會喺即係出發之前，例如可能你即係想去呢個地方，話俾人聽我去揾鬼啦咁樣，佢會之前咧就會通知下啲人，例如可能佢會即係講啲消息出去啊，email 俾啲人啊等等。可以俾一啲咧，佢完全唔相信鬼嘅人咧一齊參與。係佢點解咁講咧？就話因為如果你唔信個人，當時喺個環境裏邊都見到或者 feel 到咧，嗰個可信性就高啲添。佢就認為，因為我哋本身啲人可能信，去到嘅時候咧，啲人講出嚟話咧，就會覺得喂，你可能你主觀你以為有啫咁樣。咁咧，但係啱啱咧，點解會講呢個新聞咧？因為尤其是佢即係成立咗一段時間啦。咁啱啱咧，佢哋成隊人咧，大概13-14個嘅會員同埋一啲嘅唔信嘅人啦嚇。就去到喺倫敦附近一個嘅小鎮啦，咁裏邊咧有一間叫做 Red Lion Inn， 即係一個咧紅獅子嘅酒店仔啦，酒店仔嚇。但係嗰個其實而家改咗做成為一個酒吧嚟嘅。係。咁點解要去咧？因為當時裏邊而家嗰個酒吧嘅主管咧，佢哋話佢哋夜晚咧就經常咧就佢哋聲稱見到一啲影，個影咧就似一個女人嘅樣嘅一個物體咁樣啦，喺度行嚟行去嘅。係。咁同埋有時呢啲嘢會自己喐嘅咁樣。咁佢哋話好驚，因為佢話唔知究竟呢一棟嘅舊式建築啦，甚至個歷史究竟係因為乜嘢而鬧鬼。佢哋又唔係話因為呢樣嘢要去即係所謂嘅噱頭嚟去即係招攬啲客人，佢哋唔想咁樣。佢反而真係好想知道究竟點解有靈體啊嗰啲情況出現嘅。冇錯啦，咁佢去成班人去到啦，但係有趣嘅地方就係佢哋即係裝咗好多嘅儀器拍，即係成個過程佢有 video 拍低咗啦。最重要嗰 part 就當然係嗰個所謂嘅召靈會啦咁樣。咁佢哋召靈嘅時候就即係希望話通知話你呢棟舊樓裏邊會唔會有啲嘅靈界喺度存留住喺度，你哋會唔會現身可以出下嚟咧咁樣？而最有趣嘅就係今次嘅事件裏邊咧，竟然喺招靈會嘅期間咧，佢哋真係招到一隻喺當地即係可以話嗰個屋裏邊啦嚇，個酒吧裏邊咧一隻靈體出現。嗰個靈體咧竟然就唔係嗰個酒吧裏邊經常話見到嗰個女人喎，反而係一個咧佢哋形容係大概12歲至11歲到一個細路哥嚟嘅。咁得意嘅地方就係咧，所有人咧有啲人就 feel 到一隻嘢喺度啦。咁嗰個靈媒啊，當然佢會聽到嗰個細路仔講嘢，即係一個細路仔。而反而係在場有2個唔信嘅人咧，佢係見到嗰2個細路，即係見到嗰個細路。咁嗰個係當時嗰2個唔信人形容翻出嚟，因為仲要係2個人見到，咁2個人形容翻出嚟嗰個樣咧係一樣嘅，即係話係一個11、12歲嘅細路哥，着一件普通嘅衫啦，而戴住個 cap 帽嘅，一個咁嘅細路哥嚟嘅。咁而嗰個細路哥咧，仲要係好即係。好似好唔開心，企喺度咁，淨係知道有班人喺度即係纏繞住佢，佢就反而同嗰個即係嗰啲靈媒喺度講，佢話佢好唔開心啊，走唔到咁樣。咁當然個靈媒就問佢啦，你係叫咩名啊咁樣？咁佢講得出咧，即係佢哋聽出嚟嘅口音就係叫Tammy 咁樣。咁佢哋就懷疑呢個係 Tommy 或者係 Timmy， 即係佢哋即係唔知道個音係點樣啦。就係類似一個咁嘅細路哥。咁就問佢點解你會嚟呢度咧？咁樣得意嘅地方就係佢講翻就係其實佢咧就唔係英國人嚟嘅。佢係愛爾蘭人嚟嘅，佢咧就同屋企人搭船嚟到倫敦之後坐火車去到呢個小鎮咧，之後其實佢自己喺幾十年前咧就即係講緊個時間就幾十年前啦吓，就行到呢個地方佢自己就迷失咗路嘅，咁迷失咗路之後咧佢就完全冇咗呢個記憶噶啦咁樣。咁當然成件事就係佢應該就喺嗰個地方死咗啦。咁但係點解會死咗之後喺潛留咗個即係嗰個巴度咧咁樣？咁應該係佢迷失咗之後咧，其實喺嗰個屋嘅附近咧係即係間生餓死咗嘅。咁但係對於嗰個細路哥嚟講，其實佢唔了解佢自己原來死咗。但係當其時佢就只係用迷失嚟去形容自己嘅離開咁樣咯。甚至即係佢話揾唔到佢父母啊。咁當然啦，即係死咗點揾到佢父母啊？咁而咁樣問完之後咧，咁
即係當時例如嗰兩個即係唔信人都見到嗰個細路哥，係其他人就聽嗰啲聲咁樣，嗰個靈媒就聽到佢講嘢咁樣，變咗成件事咧就覺得，咦，即係呢個個案就好有趣啦，因為唔係一啲信嘅人見到，反而係唔信嘅人見到。係咁呢件事完咗之後咧，咁佢甚至咧佢哋即係佢其實佢哋比較認真嘅，就佢抄低晒所有嘅資料檔案啦，佢哋係有一隊人咧，即係有啲朋友咧，佢空閒時間嘅時候咧就去查翻一啲嘅入境記錄，甚至一啲嘅所謂嘅嗰啲當地教堂，即係一啲嘅舉行出殯儀式嘅係啦，葬禮記錄同埋啲死亡檔案等等，佢係揾得翻一個類似嘅細路哥，喺嗰幾十年前呢係入過境嘅，即係一個又父母帶住個細路哥入嚟，又係叫 Tommy 嘅一個細路哥。有冇話件事係因為佢究竟係病死啊，定係真係迷失咗蕩失路唔見咗佢啊，定係點樣？其實咧，佢哋講翻出嚟咧就係應該即係個細路哥真係走失咗啦，迷失咗啦。後來就係佢死咗喺個屋附近，俾人揾到，咁樣之後就喺當地落葬咁樣，但係就冇講到究竟即係佢係餓死定係一個可能話一個俾人謀殺或者點，即係即係細路嗰個命，即係嗰個所謂嘅原因啊，原因咧係即係唔知嘅。咁但係個細路哥形容自己即係可能好肚餓，好肚餓，咁佢哋估咧可能係餓死咁。咁而家個情況係點樣先？即係嗱，當佢知道啦，又查到有少少資料關於係呢個細路仔啦，佢哋點樣處理呢件事咧？其實咧有趣嘅，因為咧佢都講到啦，即係頭先我哋講話所謂佢自己都叫自己捉鬼隊啦，咁但係佢又話其實佢哋唔係一定要嚟消滅佢嘅，亦都唔係驅趕佢嘅，反而咧佢話而家成件事就知道嗰個細路哥喺度，咁變咗咧就將個記錄 mark 咗在案，亦都通知咗成個過程同埋拍低個過程啦，就話咗俾嗰個即係嗰個酒吧嘅老細聽啦，咁亦都咧俾晒佢檔案資料，就係原來其實咧呢個地方有一個咁嘅細路哥嘅靈界，咁就希望睇一個。反而係嗰個酒吧個主人佢想去點做啦，即係例如可能佢想揾一啲神父或者係牧師去灑淨嘅，咁可能佢自己去選擇，但係佢哋話起碼喺呢件事上面佢揾到一個咁嘅細路哥嘅靈體喺佢個巴度咁樣咯。但係得意嘅就係成個過程咧，佢又揾唔到嗰個酒吧原本想揾嗰個所謂女人嗰個靈界咧，又冇出現過。咁但係呢件事之後嘅話，嗱，佢想平息㗎，其實呢間所謂酒吧啦 ，Red Lion 啦，咁究竟點樣啊？即係有冇平息到啊？有冇乜嘢咧？咁因為啱呢件事啱啱佢哋揾到呢個原因出嚟啦，咁但係個酒吧就冇表明到佢會點樣做。咁我諗可能佢暫時嚟講都係繼續容許呢個所謂嘅小嘅鬼魂咧，就留喺嗰度咯。OK。咁但係就冇正式話請牧師同埋即係神父去驅鬼，暫時啫。咁但係佢之後會唔會咁做就未知道嘅。我到其時了解翻個情況係咪有做到啲乜嘢嘢啊？係啦。情形係點嘅？到其時係可以喺呢個節目度講翻嘅啫。都可以，喂，但係咧嗱，講真，雲海即係講開，我哋周時都講話啊，香港呢啲地方咧，總係唔會有呢啲咁嘅所謂捉鬼敢死隊咁樣嘅情況啦。或者計劃嚇，係啦，捉鬼計劃係啦，有啲咁嘅嘢去出現嘅。咁其實都唔可以話即係唔啱嘅，因為香港地始終每一個人都係好努力翻工啦。而家聽緊收音機嘅朋友都係開緊工多嘅。係。咁其實嚟緊嘅日子咧，喺呢度其中有一個環節啊，就叫做靈聲摸索。咁就係乜嘢咧？就係屬於一啲朋友嗱，有時咧經常性可能喺網上邊咧，佢哋咪有好多唔同嘅 email， 又話見到啲乜啊，錄到啲乜嘢嘅聲音啊，又或者喺邊度佢哋曾經去過嘅地方，突然間有啲怪聲出現咗，咁啱佢哋又真係錄到嘅話咧，請你哋第一時間啦，就可以咧整翻個 sound file 啊，或者可能俾餅帶我，真係可以喺呢一個環節裏邊咧播出嚟，俾大家靈異愛好者咧去研究下，究竟呢種聲係咪真係所謂你接收到嘅靈界？當然啦，即係到其時你 send 嚟嘅時間咧，請俾埋你嘅聯絡電話，我等我揾你啦，去了解翻件事啦，喺邊笪地方啦。咁同埋，若果你真係有啲真實嘅個案嘅，唔好講話即係前料自己咁嚴重，我哋亦都唔係啲咩專家吓，即係，但係咧，只不過如果你真係覺得有啲靈界上邊嘅任何嘅問題啊，或者可能你真係懷疑自己附近發生一啲不明來歷嘅聲音，或者唔知係咪懷疑靈界事件啦，咁講啦吓，即係懷疑啦，總之係啦。到其時咧，我就會自己本身除咗老婆之外嘅話咧，亦都會邀請阿雲海啊，甚至乎一啲咧你相信嘅宗教，譬如你寫信嚟，你係需要喂，我覺得我係信啊佛家嘅呢方面嘅，我可能請一啲佛教嘅朋友咧，同埋加上阿老夫雲海咧，真係去你嗰度一行嘅，去研究下究竟會唔會有機會咧，就係 check 清楚啊，幫你。睇下係真定係假，其實件事會唔會有真係另一個空間嘅嘢咧？係啦，即係同大家去係啦，或者係誤會嚟，等你都安心啊！其實冇錯，因為我知道其實香港地有好多朋友咧，有時雖然話我聽鬼故講鬼故咁樣，但係其實可能有時佢哋自己懷疑緊啊，自己周圍環境會唔會有啲咩事嘅發生啊？又或者咁樣會唔會係咁樣啊？咁情況嘅，咁所以到其時咧，我哋都邀請翻你自己相信嘅宗教，你話俾我聽啦，喺個信裏邊啊，或者 email 裏邊啦吓，話到俾我聽嘅，然後
跟住咧我哋又帶俾一啲簡單嘅器材啦，我哋又冇話好似正話阿雲海所講嘅咁多嘅唔同器材出現啦。咁我哋嗰度研究下個問題，究竟存在會係點樣嘅？咁地址就係呢個啦，九龍紅磡灣郵箱8428號，俾靈異愛好者節目主持人路符收，又或者 email 嚟 vovov@hotmail.com 嘅。咁當然啦，繼續都有講話，如果你又摸索到一啲咧怪聲或者怪嘅片段，咁我哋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去聽翻究竟係咩事嘅。咁啊，到時咧有咩嘅難題咧，希望我哋盡量都會幫到手咁樣啦。咁啊喺呢一個啱啱聽完呢一個靈異新聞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繼續阿路符同阿雲海咧，繼續喺呢一個靈異愛好者嘅靈異竊聽裏邊咧，繼續都係講下一啲靈異性嘅新聞噃。靈異愛好者路符。繼上一次咧就有兩夫婦咧俾人綁住咗喺個山度啦，咁啊今次咧亦都有一位男子咧佢行山咧就俾人綁咗喺個山坡嗰度咧足足16個鐘頭啊！我啊覺得咧呢啲行山咧行得未夠偏僻，大路得滯，大家都曉去行啲偏僻啲嘅，咁啊賊都唔知嗰度有啦係嘛？冇錯，點解我咁講咧？例如你行塔門咁講，你揾部提款機都難啊嘛！阿老細行到100公里外都冇提款機嘅，你驚咩啫？係啊，俾埋你啊，俾埋你啊，慢慢撳啊！你要由賊人嗰個角度嚟到去思維諗呢件事。行山啊，行遠啲啦！李學斌、李麗蕊、林柏希，開心大鬧鐘，星期1至5朝早7點半至10點，一早開心啲，身體健康啲。哇！天氣咁熱，不如去游水咯。喂，而家掛緊鯊魚旗同紅旗啊，而你身上又有傷口，游水好危險噶噃。唔緊要啦，我諗冇咁啱嘅。咁你又錯啦。當掛喺鯊魚旗同紅旗，就表示咧個海灘附近嘅水域好大機會有鯊魚出現。係啊，喺嗰度游水啊會有危險噶。我哋千祈唔好落水。係，仲有啊，為咗安全，我哋亦都唔應該喺啱啱天光、黃昏、夜晚或者係海水渾濁嘅時候游水。如果有傷口或者流血咧，就更加唔好游啦。咁都啱嘅，都係安全緊要啲啊嘛。竊聽主題：靈異新聞。翻到嚟啦，又係靈異愛好者路符雲海嘅靈異竊聽時間啦，繼續咧有一啲咧新聞性嘅靈異事件，我發覺咧一個禮拜裏邊咧總係有好多靈異新聞嘅，係冇錯，不過多數都係外國。係啦。跟住落嚟呢個講乜啦？嗱，今次咧即係又係講開啲所謂研究靈界嘅嘢，不過咧今次係講緊一啲嘅科學家或者呢個醫生咧去作出一啲嘅報告啊。因為即係咁近排啦吓，就喺呢個好出名嘅一個醫學雜誌咧，就登咗一啲嘅報告出嚟，係喺歐洲同埋英國。喺歐洲同埋美國方面嘅，咁佢哋嗰份報告咧出咗嚟嘅咧就係唔係研究啲咩醫學技術啊等等，佢哋咧係一個好詳細嘅報告，講緊研究一個所謂靈魂出竅嘅現象。咁但係當然份報告咧就有趣嘅，因為咧佢咧原則上佢想講出嚟就話俾人聽，喺咁多年嚟，因為佢哋都話喺無論喺歐洲又好，無論喺美國又好，佢都覺得好似每一間醫院咧都同時有時咧會傳出一啲嘅病人咧，佢喺做手術嘅時候，或者可能佢救緊佢嘅時候，佢聲稱有靈魂出竅嘅現象，咁之後咧就會翻落去，咁佢講翻出嚟咁樣情況。咁個報告就係話咧，佢哋用一個醫學嘅常識，佢哋咧反而佢覺得會唔會可以用一個醫學嘅角度去理解呢個所謂靈魂出竅嘅現象咧？有好多都已經咁樣研究噶啦，其實即係用醫學角度啊，或者諗法啊，係冇錯，嚟去令大家感受到呢樣嘢啦。係啦，但係佢嘅意思就係話咧，佢其實想話俾人聽，唔係真係你個靈魂出咗去嘅。即係佢想話俾你聽，其實可能只不過係你個腦嘅現象，咁去令到你產生一個所謂嘅幻象嚟嘅啫咁樣。咁當然啦，呢份報告你再睇清楚嘅時候咧，就都要佩服嗰班嘅專家，因為呢班專家係主要係日內瓦瑞士嗰邊嘅一個醫學大學裏邊做出嘅報告。佢竟然咧可以用咗原來用咗11年嘅時間做乜嘢？就係針對一個嘅病人。之後咧就係將佢嗰個腦裏邊咧，佢植入咗一個晶片，一個所謂嘅傳送器咁樣，擺咗嗰度嘅時候咧，就原來咧佢係想話俾嗰個女士聽，
當佢輸入啲嘅信號嘅時候咧，就可能係將個細胞即係腦細胞裏邊某一 part 嘅位置咧，就去進行一啲嘅刺激咁樣。咁刺激完之後咧，嗰個女士咧就會喺佢瞓覺嘅時候又好，或者喺佢平時嘅狀況又好，嗰個女士都會 feel 到佢自己嘅靈魂係出咗竅嘅。之後咧，佢就每次係講翻出嚟，佢每一次經歷嗰個靈魂出竅嘅現象係點樣，係點樣睇到一啲嘢，或者係點樣去覺得成個靈魂係唔喺佢身體裏邊嘅。喂，但係咁講法喎，有冇話證據講過真係所謂 feel 到真係自己出咗嚟嘅靈魂咧？嗰個女人點樣去形容，同埋係咪證實過係真嘅先？即係譬如可能有個 DV 拍住，佢當場係望到啲咩嘢，或者甚至乎有啲人嗱，舉例，我覺得比較真實啲嘅就係。你話你插咗塊晶片，你話你 feel 到你靈魂出竅啫，你出咗嚟個房或者去邊度啊？咁又會唔會當其時係 hold 住？譬如舉例吓，呢個都係實驗嚟噶嘛，因為 hold 住個女人瞓咗覺嘅，你出邊啲人可能係換嗰啲台啊，擺嗰啲嘢啊，到佢瞓醒啦又擺翻原形啊，咁嚟去測試佢，咁就好似真啲噶嘛。佢咧就啱啱其實好似你講嘅相反，點解相反咧？就係其實佢當時嘅日內瓦呢個大學咧，佢想講俾人聽就係話，其實佢唔信呢個女人係靈魂出竅嘅。佢反而覺得咧，係因為嗰啲醫生咧用啲所謂嘅晶片嘅刺激咧，係令到佢嘅大腦產生幻象。佢認為咧嗰個女人係冇靈魂出竅到，但係呢個問題就係咁啦，即係因為你睇翻個記錄裏邊咧，佢11年呢個女士咧俾呢個晶片刺激之後所見到佢感覺到自己靈魂出竅嗰陣時咧，同一般其實而家即係在坊間啦、醫院啦或者其他地方形容出嚟嗰種靈魂出竅又唔同㗎。因為咧佢話咧佢見到自己嘅靈魂出咗去嘅時候咧，佢係望到佢身邊圍繞住一個特定位置嘅嘢之外，同埋只係望到佢下半身。佢望唔到佢自己上半身。透明嘅。佢即係佢自己覺得佢自己透明啦，但佢望到個實體咧就係淨係望到自己嘅下半身啫。咁但係呢樣嘢咧亦都係解釋唔到，就話如果用呢一個方面去講嘅話，咁喂冇理由咧，因為以前好多嘅所謂嘅靈魂出竅個案，都係望到晒成個自己噶嘛，或者望到其他人咁樣噶嘛，又或者完全望唔到噶嘛。係啦。咁但係佢淨係見到自己嘅下半身。咁但係當然呢個瑞士嘅大學就話呢個可能只不過係某一方面嘅出錯嚟嘅啫。咁可能佢只係認住自己係冇出到即係靈魂出竅，但係佢 feel 到呢個靈魂出竅出嚟，所以咧佢嘅感覺就係隻眼望到個下半身咁樣一個角度嚟嘅。咁但係當然咧，佢嘅成個報告就係認為咧，所有嘅靈魂出竅咧都唔認同係有靈魂嘅所謂嘅出竅嘅真實事件。佢認為呢個只係個腦嘅 function 嚟嘅，一個腦嘅抑壓嚟嘅咁樣。但係呢份報告一出啫，即係啱啱出咗冇耐啦。其實喺美國嗰邊咧，例如淨係講緊維珍尼亞州嘅一個大學嘅教授啦，同埋一啲嘅所謂嘅嗰啲叫咩神經細胞學嘅一啲專家咧，就已經真係好專家嘅專家啦，就走出嚟去講。佢哋就反而唔認同呢份報告。佢就話咧，因為如果你淨係單用一個咁嘅個案，就去雖然係做咗11年嘅調查，咁但係你淨係憑佢一個個案，你就否定咗靈魂真實存在，即係否定咗原來靈魂係可以出竅嘅話咧，咁就唔正常嘅。佢哋覺得，因為佢舉咗好多例子，就話咧，即係嗰個反駁嗰個醫生就話啦，佢話淨係喺美國咧，其實已經好多每一年咧，好多唔同嘅醫院咧，都已經出咗得咁嘅報告嘅。就例如有啲人做下手術，其實佢停止咗心跳，咁佢哋一路搶救嘅時候咧，佢哋即係因為後來當然醒翻啦嚇，咁嗰個病人講翻出嚟嘅時候，佢哋真係覺得自己嘅靈魂係飄咗上天，佢望到啲醫生去搶救自己嗰個身體，而令到佢哋相信可能真係靈魂出竅嘅最主要原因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嘢啦，就係佢係可以離開到嗰個病房咧，係望到出邊嘅嘢嘅。而出邊嘅嘢真係進行緊一啲嘢，咁等去測試佢嘅。冇錯啦，或者唔係測試，或者可能佢只係講緊係出邊可能發生咗一啲事，或者可能嗰個醫院可能第二個即係所謂嘅大樓發生一啲嘅事，可能有啲突發性事件又好，見到啲人又好咁樣，嗰啲嘢咧佢冇可能咧喺個當你仲係俾人施緊手術嗰陣時見到嘅。咁佢點樣會可以講得出咧？咁樣咁所以咧，佢就話反駁。其實如果瑞士嗰邊話呢個靈魂出竅係純粹腦刺激嘅話咧，佢話如果係咁，冇理由刺激到嗰個人可以知道另一個地方嘅發生嘅事物嘅。咁所以啲美國嘅醫生就話，其實佢哋相信咧係有靈魂出竅，就唔認同呢份報告添嘅。咁所以都一個可以話一個有爭論性嘅報告系列啦。咁但係係啦，咁但係當然你信邊邊咧？咁呢個都係一個冇辦法
去完結嘅一個爭論嚟嘅。嗱，但係因為咧，其實咧，陸父身邊有個朋友啊，佢曾經都已經真係做過一個佢自己個人嘅所謂靈魂出竅嘅一啲動作啊。係，其實正話我所講嗰個舉例話點樣去測試咧，都係因應嗰個朋友話翻俾我聽，佢測試自己咧，佢自己睇翻餅帶啊。其實就係話佢相信佢曾經嗰段時間好密啊，好密嘅靈魂出竅啊。即係可能我今晚瞓覺又係咁，聽晚瞓覺又係咁，後晚瞓覺，佢同樣醒嘅時間，佢覺得佢發過個夢都係咁。點解佢會開始懷疑自己靈魂出竅先呢？係因為佢真係嗱，咁大家瞓覺都唔會着鞋噶。係冇錯。咁事實上佢真係佢發夢自己，譬如去過洗手間啊，去過邊度啊，踩過落邊啲地方啊，去過佢自己出邊嗰個花園啊咁樣。係真係瞓醒係有泥嘅跡啊，隻腳啊。咁佢開始懷疑自己，唔係發夢喺屋企行嚟行去，亦都唔係夢遊。係真係靈魂出竅嘅，因為佢亦都唔覺得自己有夢遊病嘅。咁當然啦，未能夠去證實呢件事。佢嘅做法就真係好簡單啦，就係約咗我哋幾個朋友，真係就我哋漏夜試過有一晚就係咁樣去所謂研究啦吓，咁講啦吓。其實好簡單，真係攞個 DV，就開咗紅外線夜光。咁大家都其實深刻係瞓覺嘅，但係有啲就唔瞓啦。咁有一個開住機咧，就已經望住佢。另外咧，我哋自己有啲唔瞓嘅，有啲眼瞓都瞓咗覺啦吓。其實即係一個 gathering 嚟嘅啫。咁我哋咧就係有啲位置，當佢瞓咗覺，其實佢知道佢屋企係咁樣嘅。我覺得為咗測試佢係咪真啊，真係靈魂出咗竅，係真係睇到嘢啊。咁所以我哋當晚咧就將一啲譬如佢掛嘅簾啊等等嘅嘢咧，喺佢瞓覺，我哋好細聲靜靜地換咗佢，換咗啲可能顏色啊，甚至乎掹咗佢有啲嘢，譬如張台我哋可能收埋咗佢，去咗邊度，門口可能我哋又喺出邊個佢自己嘅花園仔，我哋又擺咗另外一啲凳啊或者波啊喺度咁樣，然後繼續，因為我哋唔知佢幾時醒過噶嘛。咁我哋又瞓啦，我哋又教我哋自己嗰個所謂嘅即係震機鬧鐘咁樣，跟住定到自己就醒先過佢，醒先過佢，我哋就擺翻原位。咁然後跟住我哋試過差唔多3晚到，我仲記得，真係試過3晚。而跟住其中咧，佢自己咧有1、2晚咧，佢係講翻佢覺得自己靈魂出竅，但係佢就話佢有輕微嘅感覺到。就係話自己嗰間屋咧有啲唔同咗，但係有一個 point 佢係真係講中㗎，係我放嘅添啊嗰樣嘢，我就真係將一個吹氣嗰啲沙灘波咧吹上咗，擺咗喺出邊。到第二朝咧，即係佢花園仔啊，到第二朝我收翻㗎，冇㗎。咁佢話佢見到有個波。就5顏6色嘅波擺咗喺出邊，佢去咗嗰個位置點咁樣喎。咁我又奇怪啦，初頭咧我就聽啦，明明如果佢腳有啲沙粒嘅，就似應該係夢遊噶嘛。係咯，但係又唔係，佢冇出到去。係啦，成件事佢冇出到去嘅喎。嗰3晚佢從來真係冇喐，只見佢反覆喺度瞓覺啫喎，係冇喐到嘅喎。即係影住佢冇喐，但係竟然佢又有啲出咗去嘅現象出現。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我個沙灘波啦，好明顯地擺咗喺度啦。另外佢就講翻起，即係有少少嘅顏色對比問題嘅，即係我哋因為換咗佢嗰個窗簾布啊，因為向住花園嗰個窗簾布，譬如可能我唔記得咗咩顏色啦，即係可能紅色我就換咗一個另外好特別唔同嘅白色，咁樣去再試佢，但係竟然嘅效果就係佢可以講翻出嚟啊！當然有一排之後就冇咗呢件事嘅嗰個人，咁我哋佢亦都唔覺得唔需要揾醫生睇嘅，唔係啲咩嘅精神緊張等等嘅嘢，但係就覺得成件事好得意咯。即係我哋嗰次咁樣去討論翻嚟，成件事好得意啦。明明你冇出門口，嗱你又唔係夢遊，因為初頭我哋都驚佢係夢遊啊嘛。佢話腳有真係有少少嘅泥板跡啊咁樣，咁我哋好擔心佢如果夢遊就真係要睇醫生噶嘛。點知佢去咗邊度做出啲乜嘢嘅行為啫？係咪先？但係佢又咁，咁好似後尾即係過一排佢自己都話冇呢啲夢法都冇唔幾好瞓啊咁樣，咁又冇事咯。咦，咁即係可能你身邊都真係有啲類似真實個案存在。係啊，同埋其實我覺得。即係聽過咁多嘅鬼故事咧，咁多年嚟咧，你聽過一啲靈魂出竅嘅故事，其實佢哋都唔係話俾你聽你有咩特異功能噶，真係你嗰一剎那唔知點解嗰個3魂7魄走緊啲出嚟，可能就遇到一啲環境嘅因素嗬。係啦，究竟嗰啲環境因素喺個研究度，即係你正話講嗰樣嘢咧，會唔會可以揾到出嚟咧？反而係件事咁啫。唔係，反而我頭先睇即係講翻嗰單即係所謂新聞啦吓，我就會覺得會唔會反而嗰個女士即係所謂咁多年嚟佢自己感覺到一啲嘅所謂靈魂出竅啦，
咁你真係將塊晶片植入佢個腦度，其實都係刺激咗佢個腦啫。咁係咪先？咁我心諗，如果係咁，會唔會我哋真係可以純粹用一個環境嘅因素去配合佢咧？咁樣咁，但係佢又冇做到呢個所謂嘅環境因素。但係環境因素好難配合嘅，因為我覺得有咁多種嘅因素唔同嘅話，又加上佢嘅身心嘅問題等等嘅嘢，好難直接刺激到佢有咁情況。可能嗰塊晶片就係有用，佢係直接刺激啦，即係佢覺得一擺落去就已經 OK 啦。聲嗰啲嘢係啦，咁解。不過我覺得佢如果植一個人嘅晶片就真係太少，即係正如嗰個美國嗰邊嘅醫生都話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研究呢個個案，你要出過一個所謂嘅 report 出嚟，你起碼有成10個8個，或者有一眾嘅人係俾你試過，咁就好似好啲咯，強化啲咯，好似強化啲咯，係啦，係咪先啊？變咗，所以而家雖然個報告就話否認有靈魂呢樣嘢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即係喺美國嗰邊就唔認同嘅，即係美國嗰邊反而認同有靈魂出竅呢樣嘢嘅。OK， 咁啊研究報告就唔知啦，但係只不過即係若果你真係懷疑自己有靈魂出竅咧，我真係覺得好簡單，你真係有一部係人都有噶啦，屋企度 set 定部機喺度啦，影自己啊，咁然後當中嘅話，即係你所發嘅夢嘅，又或者揾你屋企人啊細佬妹幫你手 check 啊，換下啲嘢啊，一晚唔瞓啦，你就可以唔好話證實嘅，即係俾自己一個參考，究竟係唔係咯？即係咪多一啲嘅參考資料？係啦。OK， 嗱，今晚咧我哋就暫時講住咁多先啦，有3個唔同嘅所謂靈異竊聽嘅個案同大家分享啦。禮拜4、禮拜5嘅凌晨，你又將會講啲乜嘢？禮拜4嗰邊咧，就我哋即係會講啲經典啲嘅 case，即係咧就唔係新聞性噶啦，即係可能以前係好，即係喺當地嚟講啦，或者喺呢一個界別裏邊一啲比較即係已經係知道咗好耐嘅個案。OK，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好唔好啊？好啊。嗱，都講翻先啦，咁啊，轉頭翻嚟咧，繼續有鄭志恒師傅嘅師傅有計，因為大家仍然可以繼續將呢個測字啊、問問題啊等等嘅情況咧 ，fax 嚟21239997，又或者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俾靈異愛好者嘅路符收，咁啊轉交鄭志恒師傅，甚至乎 email 俾我啊 vovov@hotmail.com。仲有正話我剛才講過嘅就係零星摸索事件，咁即係若果你聽過一啲聲帶啊，又或者你自己收錄到一啲聲帶啊，甚至乎一啲畫面上面嘅東西，你懷疑係靈異事件嘅，請你將成個過程啊、內容啊、你嘅聯絡電話咧，同埋呢餅帶最重要啦吓 ，send 過嚟俾我，咁我亦都會咧連同埋阿雲海啊或者一啲專家朋友去研究下嘅，又甚至乎真係你懷疑自己身邊有啲朋友有問題啦，真係出現咗嘅話，唔介意地，請你將你嘅個案亦都 send 俾我哋作為一個研究參考，亦都希望盡量幫到你嘅。好，今晚我哋唔該晒雲海先啦，咁我哋星期5嘅凌晨時分再繼續啦。好的。靈異愛好者來信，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玄機妙算，路符鄭志恒師傅。好啦，去到另外一個環節啦，就係玄機妙算，其實就係之前呢師傅有計咁，但係有少少改動關係嘅話呢，咁啊，所以呢鄭志恒師傅就會出現喺呢一個星期3同埋星期5嘅凌晨2點鐘，同阿路符呢繼續啊，有啲朋友知道大家仲係好想呢關於呢個測字啊、問卜嗰方面噶嘛，所以歡迎大家繼續啊吓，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俾我呢個新節目靈異愛好者嘅路符，咁我會轉交俾鄭志恒師傅，又或者 fax 嚟21239997都係記住attention 係俾我嘅，咁同埋咧就係 email 嘅 vovov@hotmail.com 嘅，咁但係咧睇嗰方面嘅問卜咧，亦都個方式都係一樣嘅啫，一係你係寫個數目字，一係咧你就寫個字出嚟，咁當然啦，要你個中文全名啦、出生年月日啦，等阿師傅可以幫你睇，同埋最緊要你寫你想問嘅問題嘅。好啦，師傅今晚你好啊，係你大家好。好啦，改變之後嘅新環節啦，玄機妙算咁樣啦，其實都係裏邊嘅嘢，希望可以幫到好多聽眾手咧，就係仍然可以即係問卜啊，有啲朋友好想知自己嘅未來發展係點噶嘛，係咪？係。好啦，咁我哋咧呢2晚咧縮窄咗個範圍就係，索性咧我哋暫時嚟講就唔使睇通勝住啦，可能大家有好多朋友咧已經學咗好耐啦，應該識噶啦。係啦，都識地噶啦，可先話應該都大致上應該冇問題噶啦。係啦，咁所以嘅話咧，我哋就即刻嚟每一晚都睇5位嘅朋友啦，好唔好啊？好啊。第一位先啊，唔該。嗱，第一位咧，咁佢就一家大細嘅，咁佢又嗱，我又唔講佢個全名啦。哦。咁我講佢咧，佢個名唔講佢姓咩啦。嗯。咁有位玉玲女士咧，咁佢就問咧，
佢嘅家庭環境咧呢2年呢個財運就好差，佢亦都係爭到人多少錢，咁但係個數目都唔係好多啫，係2-3萬左右。咁我首先咧就想問下佢個先生阿全咧同佢咧喺呢個環境之內幾時係有機會咧就係呢2-3萬嘅債咧可以還得清咧？咁我覺得咧就係2005年咧就如無意外咧，你嘅錢債咧應該咧就全部還晒噶啦。搞得掂啦，一定冇問題噶啦。咁最緊要咧就係自己要開心。咁至於個大佬阿慧珠咧，咁就係話咧，佢想問呢個34號咧就問姻緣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火雷噬合。如果問姻緣嚟講咧，就似乎咧就唔係咁好啦。如果真係佢嘅姻緣咧，就要05年先到。咁另外阿慧儀咧，佢話佢就而家咧，佢第二女阿慧儀咧就離咗婚嘅，佢問佢姻緣咧就幾時到？嗱，好巧啊！咁佢個家姐同嗰個第2個妹咧，同樣啦，喺嗰個2005年咧都有姻緣。咁但係今年個自身嚟講咧係麻麻地嘅啫。但係工作嗰方面咧就係話，如果佢唔嫌辛苦嘅話咧，就應該冇問題。咁最緊要咧就係話而家個經濟唔係咁好咧，咁我覺得咧就係話暫時唔好轉工捱住先啦。咁第三女啊慧清咧，咁要28號咧就問工作嘅，問工作嚟講得出嚟嗰支卦咧叫做澤地水卦。咁澤地水卦嚟講咧就應該上咧就一個土金相生啦，喺下半年咧個農曆嘅7月咧就應該咧就冇問題啦。咁至於個細仔咯，阿浩心咧，咁就係話咧問佢今年個工作運如何咧？如果問工作運咧，今年咧係麻麻地，就因為自己本身咧個流年咧就唔係咁就啦。佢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風山漸卦。咁換句嚟講啊，似乎係好，實際上咧都要起碼都要喺下半年咧過咗立秋之後咧，先至講呢個自身啊同埋工作會好翻些少嘅。好翻即係個運數好翻係嘛？係啦，工作順利啲啊。OK，好。另外嗱，第二位咧叫做阿美儀啦。阿美儀咧就話咧，佢同佢先生咧就係搞啲小生意嘅，即係自己嗰句唔好聽，老闆係自己，伙計係自己，但係咧就生意唔好咧，咁個老公咧都要兼下的士啦。咁佢話會唔會呢個夫妻檔會結束咧？就話一支36嚟問呢個吉同凶嘅。咁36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火離宮噶個火水未濟卦。咁我覺得嚟講咧就係話你唔需要擔心，就要慢慢去捱。始終嚟講今年咧係會比較辛苦啲，但係一定要捱下噶啦，一定要捱啦。咁但係出年嚟講咧，應該咧就比較上咧就會好好多，同埋咧就係話奉勸呢位美儀女士咧就唔好咧咁即係話咁急啊，因為你個本命急同埋硬啊，咁大家兩夫妻有得商有量咧，咁就應該好好多噶啦。OK，好，第三位係咪？嗱，第三位咧要睇睇佢叫咩名先。人哋有冇叫你講個名噶全名啊？嗱，佢咧就冇叫我唔講個名，但我又唔讀個姓，我又讀佢叫做慧蘭啦。阿慧蘭第一就係問呢，1號就問家宅，2號咧3號問家宅，8號即係問財情，7號咧就問姻緣。咁佢因為佢以前都錯過好多次機會咧，唔知做冇機會。嗱，咁我覺得一樣嘢咧，如果你問你個情緣問你個情緣嚟講咧，就2006年咧就一定到啦。如果你問個家宅運咧，就家宅咧就係比較上咧就住得唔係咁開心，但係始終咧喺下半年嚟講咧就應該會好好多噶。咁至於你問財運咧，咁子孫辭世咧，你個財運咧應該唔係好差，但係我講唔差就唔係代表咗咧你可以咧就係話去搞啲投機嘅嘢，你應該腳踏實地。同埋講清楚，講咗唔差唔代表一定係好好啊吓。係啊，唔差係 OK 咁解嘅啫吓。你點解唔知都唔知？我梗係噶啦，我知道你啲水準去到邊度噶嘛，嗰啲每個級數係代表乜啊嘛。嗱，有位咧叫做大頭菜。大頭菜咧話咧佢本人感覺到，自從佢出嚟做嘢之後，一路到而家都唔順利。係咁時人咧覺得好似咧佢做嘢俾人辛苦啊，同埋入息唔多啊，覺得吃力不討好啊，同埋永遠咧個功勞咧就俾人啊，就自己個老細又唔想識佢啊，佢有啲心灰意冷。喂，其實好多香港人啊，包括我在內都可能係咁嘅。嗱，我覺得一樣嘢咧就大概嚟講咧，做人咧就係唔好問一個叫做收成點。首先你做出嚟嘅嘢係對得到自己嘅，你認為交到水準就可以噶啦。如果你下下同人比較咧，就俾到你年紀大咧，你都係唔開心噶。係咁你一個登字咧，咁你又問咧，
就係話究竟幾時先至環境轉好？但呢個燈字咧，一登龍門就升價10倍。咁你嘅燈字裏邊有個口，咁我覺得一樣嘢咧，就係話明年裏邊咧，你會明年之後大概尤其是你個足歲嘅42歲咧，你環境一定轉好。咁啊開心啲啊！係啦，你問個官字咧就問咧就話想同個老公咧。就大家就剩翻啲錢，咁就無奈啲老公咧就係咧比較上咧就唔生性啊，成日使大啲錢。咁換句係講啦，嗱夫妻之道咧就在乎大家商量。咁你如果知道個老公係咁大使係咁唔聽話嘅咧，你係想辦法咧就大家咧就坐低再慢慢傾，揾個方法啦。係啦，你揾個方法啦。咁好啊！至於你個女嘅緣分點啦，嗱，我覺得你個女咧就係唔錯嘅，將來咧個成就幾好啊。只不過你個女就脾氣非常之硬嘅，咁但係你個女就好細嘅，虛歲大概咧你個女係97年嘅，大概而家都係幾歲大嘅啫。哇，好細個啫噃。咁啊好易教噶。係咯。咁換句係講咧，你只要就係話咧，你同你個女講道理。就唔可以大聲啲喝佢，大聲喝佢一定唔聽你支笛。係咁你慢慢教，同埋你個女將來咧，我可以答你噶，你個錢財運咧係比你做媽媽嘅咧係高好多。即係話使極都有噶。明解。OK， 係咪最後一位啦？嗱，如果最後一位阿思怡啊，係就係話咧，佢搵個思字咧，就心思嘅思字問佢可唔可以順利升上大學？如果可以喺香港還是喺外地？嗱，你個思字咧上面有個田，下邊個心，咁唔係講得田為土，心念故鄉之情，咁即係話心咧亦一個金字，土如生金，咁即係話咧你應該係升上大學而喺香港讀嘅。咁你攞個健康嘅健字咧，就係問父母嘅健康如何？我覺得你健字咧，父母嘅健康咧，只不過咧就係話係少少嘅類似啲老人家。風濕關節炎嘅大概嘢冇啦，係咁你同你個父親嘅關係點樣？我覺得一樣嘢咧，你父親咧就應該對你都幾好幾錫你噶。咁你攞個思字啦，問否將來能否成到老師，即係做唔做到老師？想教書係想教書，有冇前途？咁為人師表咧，如果你寫啲字都幾好嘅話，咁亦都好可以講句，咁你係金水雙身之名咧，你係教書係做得到噶。咁至得你識唔識得理財啦？咁我覺得咧，你個財字咧就嗰個貝字咧就寫得咧就歪零歪斜啦。你個偏財就寫得好靚，但係嗰個貝字咧就寫覺得唔係咁好，即係話咧你不善理財，即係話喺你嘅人生啊，喺30歲前咧，你大概咧就唔識就亂啦，使錢啊吓。咁好啦，你個身體咧個健康如何咧？個寫個永字，永久嘅永。咁你個財運如何咧？你係寫個達字。婚姻如何咧？你係想一個想字，咁你個婚姻上咧，如果咧你係85年出世啊，咁85、95、20呢個比較細嘅，咁我覺得一樣嘢你係比較遲婚些少。如果太過早婚咧，就唔係咁開心嘅。咁財運嚟講咧，咁可以講咧，唔係話富貴之人，但係叫做咧兩餐唔憂，有得食。咁好啦，咁啊健康如何咧？咁要講你一生嘅健康咧，咁就係話第一，你記住唔好食得太鹹嘅嘢；第二咧就揾多啲湯水餓翻自己嘅身體。因為如果你冇一個叫做耳水不平衡嘅病症咧，喺個中晚年咧，你有機會咧就個腎臟機能唔係咁好啊，咁你要小心啦。咁啊控制下自己嗰啲嘢。冇錯啦，好咁講，係咪佢問晒啦？睇晒啦5個。好啦，我哋夾晚過後咧喺呢個玄機妙算啊，即係話呢個。當然有一排之後就冇咗呢件事嘅嗰個人，咁我哋佢亦都覺得唔需要揾醫生睇嘅，唔係啲咩嘅精神緊張等等嘅嘢，但係就覺得成件事好得意咯，即係我哋嗰次咁樣去討論翻嚟，成件事好得意啦。明明你冇出門口，嗱你又唔係夢遊，因為初頭我哋都驚佢係夢遊啊嘛，佢話腳有真係有少少嘅泥板跡啊咁樣，咁我哋好擔心佢如果夢遊就真係要睇醫生噶嘛，點知佢去咗邊度做出啲乜嘢嘅行為啫，係咪先？但係佢又咁，咁好似後尾即係過一排佢自己都話冇呢啲夢法都冇唔幾好瞓啊咁樣，咁又冇事咯。咦，咁即係可能你身邊都真係有啲類似真實個案存在。係啊，同埋其實我覺得即係聽過咁多嘅鬼故事咧，咁多年嚟咧，你聽過一啲靈魂出竅嘅故事，其實佢哋都唔係話俾你聽你有咩特異功能噶，真係你嗰一剎那唔知點解嗰個3魂7魄走緊啲出嚟。可能就遇到一啲環境嘅因素嗬，係啦係啦，究竟嗰啲環境因素喺個研究度，即係你正話講嗰樣嘢咧，會唔會可以揾到出嚟咧？反而係件事咁啫。唔係，反而我頭先睇即係講翻嗰單即係所謂新聞啦吓，我就會覺得會唔會反而嗰個女士即係所謂咁多年嚟佢自己感覺到一啲嘅所謂靈魂出竅啦。
咁你真係將塊晶片植入佢個腦度，其實都係刺激咗佢個腦啫。咁係咪先？咁我心諗，如果係咁，會唔會我哋真係可以純粹用一個環境嘅因素去配合佢咧？咁樣，咁但係佢又冇做到呢個所謂嘅環境因素。但係環境因素好難配合嘅，因為我覺得有咁多種嘅因素唔同嘅話，又加上到一啲嘅所謂靈魂出竅啦。咁你真係將塊晶片植入佢個腦度，其實都係刺激咗佢個腦啫。咁係咪先？咁我心諗，如果係咁，會唔會我哋真係可以純粹用一個環境嘅因素去配合佢咧？咁樣，咁但係佢又冇做到呢個所謂嘅環境因素。但係環境因素好難配合嘅，因為我覺得有咁多種嘅因素唔同嘅話，又加上佢嘅身心嘅問題等等嘅嘢，好難直接刺激到佢有咁情況。可能嗰塊晶片就係有用，佢係直接刺激啦，即係佢覺得一擺落去就已經 OK 啦。啲嘢係啦，咁解。不過我覺得佢如果植一個人嘅晶片就真係太少，即係正如美國嗰邊嘅醫生都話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研究呢個個案，你要出過一個所謂嘅 report 出嚟，你起碼有成10個8個，或者有一眾嘅人係俾你試過，咁就好似好啲咯，強化啲咯，好似強化啲咯，係啦，係咪先啊？變咗，所以而家雖然個報告就話否認有靈魂呢樣嘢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即係喺美國嗰邊就唔認同嘅，即係美國嗰邊反而認同有靈魂出竅呢樣嘢嘅。OK， 咁啊研究報告就唔知啦，但係只不過即係若果你真係懷疑自己有靈魂出竅咧，我真係覺得好簡單，你真係有一部係人都有噶啦，屋企度 set 定部機喺度啦，影自己啊，咁然後當中嘅話，即係你所發嘅夢嘅，又或者揾你屋企人啊細佬妹幫你手 check 啊，換下啲嘢啊，一晚唔瞓啦，你就可以唔好話證實嘅，即係俾自己一個參考，究竟係唔係咯？即係咪多一啲嘅參考資料？係啦。OK， 嗱，今晚咧我哋就暫時講住咁多先啦，有3個唔同嘅所謂靈異竊聽嘅個案同大家分享啦。禮拜4、禮拜5嘅靈咧，都係同樣地傳緊有呢個所謂嘅阿特蘭提斯，即係指嗱應該咁講，係只係傳呢啲咁樣嘅古城係曾經有過興旺過嘅盛世之時，但係就嗰陣時係未揾到嘅任何嘢都，冇錯。但係到之前嘅喺土耳其嘅情況咧，就揾到呢一個古城啦，即係證實咗嘅呢啲傳聞可能有機會真係真啦。係啦，咁但係當然咧，即係你講緊一啲，即係你始終如果冇一個證據咧，啲人就唔信噶嘛。但係咧近排有新嘅新聞出咗嚟啦，就係話咧有一個係喺德國同埋法國一啲嘅考古學家啦，包括有啲嘅大學嘅教授啦等等咧，咁佢哋利用咗即係而家先進咗科技啦嚇，佢哋就唔係純粹去到地方去探險掘就算嘅，唔係咁樣。佢哋首先咧就係利用咗咧所有全球唔同定點嘅衛星，佢哋就喺嗰啲衛星嘅圖片同埋衛星嘅一啲拍攝裏邊咧，就去揾，因為喺歐洲或者係地中海或者係喺大西洋咁樣啦，都有啲傳聞可能阿特蘭提斯嗰度噶嘛，係咪先？咁點知咧就啱啱出咗個新聞報告啦，就係話咧佢哋咧認為咧其實真真正正佢哋已經話揾到阿特蘭提斯嘅位置啦。咁佢哋因為用一個所謂嘅人造衛星去 search 啦，咁佢哋就認為咧成個阿特蘭提斯咧其實應該咧就係而家嘅西班牙嘅南部一個沿岸嘅地方，咁同埋佢哋講到點解啲人會永遠之前傳就話可能係一個島啊，個島裏邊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圓形嘅一個範圍一個島喺地中海裏邊或者喺大西洋裏邊，佢其實咧可能係一個誤解嚟嘅。點解啊？因為咧佢話原來當初翻好啦，改變之後嘅新環節啦，玄機妙算咁樣啦，其實都係裏邊嘅嘢，希望可以幫到好多聽眾手咧，就係仍然可以即係問卜啊，有啲朋友好想知自己嘅未來發展係點噶嘛，係咪？係。好啦，咁我哋咧呢2晚咧縮窄咗個範圍就係，索性咧我哋暫時嚟講就唔使睇通勝住啦。可能大家有好多朋友咧已經學咗好耐啦，應該識噶啦。係啦，都識地噶啦，可先話應該都大致上應該冇問題噶啦。係啦，咁所以嘅話咧，我哋就即刻嚟每一晚都睇5位嘅朋友啦，好唔好啊？好啊。第一位先啊，唔該。嗱，第一位咧，咁佢有一家大細嘅，咁佢又嗱，我又唔講佢個全名啦。哦，咁我講佢咧，佢個名唔講佢姓咩啦。咁有位玉玲女士咧，咁佢就問咧，佢嘅家庭環境咧呢2年呢個財運就好差，佢亦都係爭到人多少錢。係。咁但係個數目都唔係好多啫，係2-3萬左右。咁佢首先咧就想問下佢個先生阿全咧同佢咧喺呢個環境之內幾時係有機會咧就係呢2-3萬嘅債咧可以還得清咧？咁我覺得咧就係2005年咧就如無意外咧，你嘅錢債咧應該咧就全部還晒噶啦。搞得掂啦，係一定冇問題噶啦。咁最緊要咧就係自己要開心。咁至於個大佬阿慧珠咧，咁就係話咧佢想問呢個34號咧就問姻緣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火雷噬合。如果問姻緣嚟講咧，就似乎咧就唔係咁好啦。如果真係佢嘅姻緣咧，就要05年先到。真係你嗰一剎那，唔知點解嗰個3魂7魄走緊啲出嚟，可能就遇到一啲環境嘅因素嗬。係啦係啦，究竟嗰啲環境因素喺個研究度，即係你正話講嗰樣嘢咧，會唔會
可以揾到出嚟咧？反而係件事咁啫。唔係，反而我頭先睇即係講翻嗰單即係所謂新聞啦吓，我就會覺得會唔會反而嗰個女士即係所謂咁多年嚟佢自己感覺到一啲嘅所謂靈魂出竅啦。咁你真係將塊晶片植入佢個腦度，其實都係刺激咗佢個腦啫。咁係咪先？咁我心諗，如果係咁，會唔會我哋真係可以純粹用一個環境嘅因素去配合佢咧？咁樣咁，但係佢係冇做到呢個所謂嘅環境因素。但係環境因素好難配合嘅，我覺得有咁多種嘅因素唔同嘅話，又加上佢嘅身心嘅問題等等嘅嘢，好難直接刺激到佢有咁情況。可能嗰塊晶片就係有用，佢係直接刺激啦，即係佢覺得一擺落去就已經 OK 啦。聲嗰啲嘢係啦，咁解。不過我覺得佢如果植一個人嘅晶片就真係太少，即係正如嗰個美國嗰邊嘅醫生都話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研究呢個個案，你要出過一個所謂嘅 report 出嚟，你起碼有成10個8個，或者有一眾嘅人係俾你試過，咁就好似好啲咯，強化啲咯，好似強化啲咯，係啦，係咪先啊？變咗，所以而家雖然個報告就話否認有靈魂呢樣嘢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即係喺美國嗰邊就唔認同嘅，即係美國嗰邊反而認同有靈魂出竅呢樣嘢嘅。OK， 咁啊研究報告就唔知啦，但係只不過即係若果你真係懷疑自己有靈魂出竅咧，我真係覺得好簡單，你真係有一部係人都有噶啦，屋企度 set 定部機喺度。李學斌、李麗蕊、林柏希，開心大鬧鐘，星期1至5朝早7點半至10點，一早開心啲，身體健康啲。哇！天氣咁熱，不如去游水咯。喂，而家掛緊鯊魚旗同紅旗啊，而你身上又有傷口，游水好危險噶噃。唔緊要啦，我諗冇咁啱嘅。咁你又錯啦。當掛喺鯊魚旗同紅旗，就表示咧個海灘附近嘅水域好大機會有鯊魚出現。係啊，喺嗰度游水啊會有危險噶。我哋千祈唔好落水。係，仲有啊，為咗安全，我哋亦都唔應該喺啱啱天光、黃昏、夜晚或者係海水渾濁嘅時候游水。如果有傷口或者流血咧，就更加唔好游啦。咁都啱嘅，都係安全緊要啲啊嘛。竊聽主題：靈異新聞。翻到嚟啦，又係靈異愛好者老胡雲海嘅靈異竊聽時間啦，繼續咧有一啲啦新聞性嘅靈異事件。我發覺咧一個禮拜裏邊咧總係有好多靈異新聞嘅，係冇錯，不過多數都係外國。係啦係啦。跟住落嚟呢個講乜啦？嗱，今次咧即係又係講開啲所謂研究靈界嘅嘢，不過咧今次係講緊一啲嘅科學家或者呢個醫生咧去作出一啲嘅報告，又或者你自己收錄到一啲聲帶啊，甚至乎一啲畫面上面嘅東西，你懷疑係靈異事件嘅，請你將成個過程啊、內容啊、你嘅聯絡電話咧，同埋呢餅帶最重要啦吓 ，send 過嚟俾我，咁我亦都會咧連同埋阿雲海啊，或者一啲專家朋友去研究下嘅，又甚至乎真係你懷疑自己身邊有啲朋友有問題啦，真係出現咗嘅話，唔介意地，請你將你嘅個案亦都 send 俾我哋，我哋作為一個研究參考，亦都希望盡量幫到你嘅。好，今晚我哋唔該晒雲海先吓，咁我哋星期5嘅凌晨時分再繼續啦。好的。靈異愛好者來信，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玄機妙算，路符鄭志恒師傅。好啦，去到另外一個環節啦，就係玄機妙算，其實就係之前呢師傅有計咁，但係有少少改動關係嘅話呢，咁啊，所以呢鄭志恒師傅就會出現喺呢一個星期3同埋星期5嘅凌晨2點鐘，同我老虎呢繼續啊，有啲朋友知道大家仲係好想呢關於呢個測字啊、問卜嗰方面噶嘛，所以歡迎大家繼續啊吓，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俾我呢個新節目令呢，同埋加上阿老虎雲海呢，真係去你嗰度一行嘅。去研究下究竟會唔會有機會呢？就係 check 清楚啊，幫你睇下係真定係假。其實件事會唔會有真係另一個空間嘅嘢呢？係啦係啦，即係同大家去係啦，或者係誤會嚟，等你都安心啊。其實冇錯，因為我知道其實香港地有好多朋友呢，有時雖然話我聽鬼故講鬼故咁樣，但係其實可能有時佢哋自己懷疑緊啊，自己周圍環境會唔會有啲咩事嘅發生啊？又或者咁樣會唔會係咁樣啊？咁情況嘅，咁所以到其時呢，我哋都邀請翻你自己相信嘅宗教，你話俾我聽啦，喺個信裏邊啊，或者 email 裏邊啦吓，話到俾我聽嘅，然後
跟住咧我哋又帶俾一啲簡單嘅器材啦，我哋又冇話好似正話阿雲海所講嘅咁多嘅唔同器材出現啦。咁我哋嗰度研究下個問題，究竟存在會係點樣嘅？咁啊地址就係呢個啦，九龍紅磡灣郵箱8428號，俾靈異愛好者節目主持人路符收，又或者 email 嚟 vovov@hotmail.com 嘅。咁當然啦，繼續都有講話，如果你又摸索到一啲咧怪聲或者怪嘅片段，咁我哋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去聽翻究竟係咩事嘅。咁啊，到時咧有咩嘅難題咧，希望我哋盡量都會幫到手咁樣啦。咁啊喺呢一個啱啱聽完呢一個靈異新聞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繼續阿路符同阿雲海咧，繼續喺呢一個靈異愛好者嘅靈異竊聽裏邊咧，繼續都係講下一啲靈異性嘅新聞噃。靈異愛主角啊，就雲海喺度。雲海你好 ，Hello 老父。雲海剛才講咗一道古代文明啊，我哋都話咧喺靈異竊聽嘅新聞裏邊咧，包括有好多唔同嘅嘢嘅。咁啊，而家咧我哋仍然繼續講緊一啲即係關於新聞性嘅靈異事件，捉鬼敢死隊係嘛？係啊，真係可以咁講，因為咧即係你知道外國人，尤其是英國啦吓，佢哋對呢啲鬼魂嘅咧都比較開放噶嘛。即係無論你信佢又好，或者係啲人去即係探鬼團又好。咁但係咧喺英國咧近排咧就有一班嘅學者啦，甚至係呢個專家啦，有啲大學嘅教授啦，或者一啲唔信嘅人都係嘅。就一班人咧就組合咗一隊，即係所謂嘅捉鬼隊。咁佢哋所謂嘅捉鬼隊咧就係一個計劃嚟嘅，即係例如好似你知美國、英國咁做啲咩 project 咁樣噶嘛。佢直情就叫做自己做 project 嘅 ghost hunt 咁樣，捉鬼嘅 project 咁樣。獵人係啦，但當然咧佢哋唔係係啦，但係佢就唔係真係刻意去捉鬼嘅。咁即係佢哋咧係例如。聽到一啲嘅消息，例如話邊度嘅地方可能佢而家暫時係最主要英國啦，咁就話聽到有靈界嘅事件出現，或者可能有啲靈界去騷擾一啲人嘅話咧，佢哋就嘗試直接去到嗰個位置，得到嗰個事主嘅同意之後咧，就成班人咧就可能利用1晚或者2晚嘅時間，就去進駐嗰個地方，就用盡佢哋所有嘅方式，包括一啲嘅技術方式，例如可能拍低 video 啊，用紅外線嘅探測器啊，都係得呢啲嘅啫。係冇錯。但係亦都咧，佢亦都另外一方面就係都請一啲靈媒嚟到咧，喺半夜山間即係最猛嘅時間。咁就係話咧，問佢今年個工作運如何咧？如果問工作運咧，今年咧係麻麻地，就因為自己本身咧個流年咧就唔係咁就啦。佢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封山漸卦。咁換句嚟講啊，似乎係好，實際上咧都要起碼都要喺下半年咧過咗立秋之後咧，先至講呢個自身啊同埋工作會好翻些少㗎。好翻即係個運數好翻係嘛？係啦，工作順利啲啊。哦 ，OK，好。另外嗱，第二位咧叫做阿美儀啦。阿美儀咧就話咧，佢同佢先生咧就係搞啲小生意嘅，即係自己。嗰句唔好聽，老闆係自己，伙計係自己，但係咧就生意唔好咧，咁個老公咧都要兼下的士啦。咁啊佢話會唔會呢個夫妻檔會結束咧？就話一支36嚟問呢個吉同凶嘅，咁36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火離宮噶個火水未濟卦，咁我覺得嚟講咧就係話你唔需要擔心，就要慢慢去捱。始終嚟講今年咧係會比較辛苦啲，但係一定要捱下噶啦，一定要捱啦。咁但係出年嚟講咧，應該咧就比較上咧就會好好多，同埋咧就係話奉獻呢位美儀女士咧就唔好咧咁即係話咁急啊，因為你個本命急同埋硬啊，咁大家兩夫妻有得商有量咧，咁就應該好好多噶啦。哦 ，OK，好，第三位係咪？嗱，第三位咧要睇睇佢叫咩名先。人哋有冇叫你講個名㗎？全名啊？嗱，佢咧就冇靈異嘅資料嘅。竊聽主題：靈異新聞。咁所以喺靈異愛好者裏邊咧，先嚟揾逢星期二、星期四，即係星期三同星期五凌晨2點鐘都會有份出現嘅雲海出嚟先。雲海你好，Hello老父。好啦，雲海以後都係真聲出現啦，係啊，冇錯啊，因為現場感重好多啊，真係。好嘛，喂，其實咧嗱，我哋呢個咧所謂改革咗之後嘅呢個靈異愛好者咧，其實都針對翻係有幾樣嘢會出現嘅，例如好似係你所認識嘅 UFO 啦，一啲竊聽嘅新聞啦，一啲關於靈異古代嘅傳說啦，一啲不
典個案係啦，不解之謎啦，經典個案啦，林林總總嘅靈異愛好者都會中意聽嘅嘢嚟嘅。係啦，咁今晚我哋先講呢個主題係乜嘢？嗱，我哋今日咧逢星期二咧，我諗我最中意講嘅都係啲新聞性嘅嘢多啲先。係 OK。咁咧嗱，我即係近排咧，即係你知道有套電影都上啦，就係講一個古代嘅遺跡，就係呢個 Troy 啊嘛。係啦。咁但係你知道其實咧呢個一個好有趣嘅事件就係咧，即係以前咧就係當一個傳說嚟嘅，即係就話認為呢個世界係冇呢個地方嘅。係。咁後來喺即係差唔多100年前，好擔心佢如果夢遊就真係要睇醫生噶嘛，點知佢去咗邊度做出啲乜嘢嘅行為啫，係咪先？但係佢又咁，咁好似後尾即係過一排佢自己都話冇呢啲夢法，都冇唔幾好瞓啊咁樣，咁又冇事咯。咦，咁即係可能你身邊都真係有啲類似真實個案存在。係啊，同埋其實我覺得即係聽過咁多嘅鬼故事咧，咁多年嚟咧。你聽過一啲靈魂出竅嘅故事，其實佢哋都唔係話俾你聽你有咩特異功能噶，真係你嗰一剎那唔知點解嗰個三魂七魄走緊啲出嚟，可能就遇到一啲環境嘅因素嗬。係啦係啦，究竟嗰啲環境因素喺個研究度，即係你正話講嗰樣嘢咧，會唔會可以揾到出嚟咧？反而係件事咁啫。唔係，反而我頭先睇即係講翻嗰單即係所謂新聞啦吓，我就會覺得會唔會反而嗰個女士即係所謂咁多年嚟佢自己感覺到一啲嘅所謂靈魂出竅啦。咁你真係將塊晶片植入佢個腦度，其實都係刺激咗佢個腦啫。咁係咪先？咁我心諗，如果係咁，會唔會我哋真係可以純粹用一個環境嘅因素去配合佢咧？咁樣咁，但係佢係冇做到呢個所謂嘅環境因素。但係環境因素好難配合嘅，我覺得有咁多種嘅因素唔同嘅話，又加上佢嘅身心嘅問題等等嘅嘢，好難直接刺激到佢有咁情況。可能嗰塊晶片就係有用，佢係直接刺激啦，即係佢覺得一擺落去就已經 OK 啦。聲嗰啲嘢係啦，咁解。不過我覺得佢如果植一個人嘅晶片就真係太少，即係正如果美國嗰邊嘅醫生都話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研究呢個個案，你要出過一個所謂嘅 report 出嚟，你起碼有成10個8個。8究竟係咩事嘅？咁啊，到時咧有咩嘅難題咧，希望我哋盡量都會幫到手咁樣啦。咁啊喺呢一個啱啱聽完呢一個靈異新聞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繼續阿路虎同阿雲海咧，繼續喺呢一個靈異愛好者嘅靈異竊聽裏邊咧，繼續都係講下啲靈異性嘅新聞噃。靈異愛好者路虎。繼上一次咧就有兩夫婦咧俾人綁住咗喺個山度啦。係啊。咁啊，今次咧亦都有一位男子咧，佢行山咧就俾人綁咗喺個山坡嗰度咧，足足16個鐘頭啊！我啊覺得咧呢啲行山咧行得未夠偏僻，大路得滯，大家都曉去行啲偏僻啲嘅，咁啊賊都唔知嗰度有啦，係嘛？冇錯。點解我咁講咧？例如你行塔門咁講，你揾部提款機都難啊嘛。咁啊，阿老細行到100公里外都冇提款機嘅，你驚咩啫？係啊，俾埋你啊，俾埋你啊，慢慢撳啊！你要由賊人嗰個角度嚟到去思維諗呢件事。行山啊，行遠啲啦！李學斌、李麗蕊、林柏希，開心大鬧鐘，星期1至5朝早7點半至10點，一早開心啲，身體健康啲。哇！天氣咁熱，不如去游水咯。喂，而家掛緊鯊魚旗同紅旗啊！而你身上有傷口，游水好危險噶噃。唔緊要啦。dov@hotmail.com 嘅。咁當然啦，繼續都有講話，如果你又摸索到一啲咧怪聲或者怪嘅片段，咁我哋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去聽翻究竟係咩事嘅。咁啊，到時咧有咩嘅難題咧，希望我哋盡量都會幫到手咁樣啦。咁啊喺呢一個啱啱聽完呢一個靈異新聞啦，咁啊轉頭翻嚟咧，咁啊繼續阿路虎同阿雲海咧，繼續喺呢一個靈異愛好者嘅靈異竊聽裏邊咧，繼續都係講下啲靈異性嘅新聞噃。靈異愛好者路虎。繼上一次咧就有兩夫婦咧俾人綁住咗喺個山度啦。係啊。咁啊，今次咧亦都有一位男子咧，佢行山咧就俾人綁咗喺個山坡嗰度咧，足足16個鐘頭啊！我啊覺得咧呢啲行山咧行得未夠偏僻，大路得滯，大家都曉去行啲偏僻啲嘅，咁啊賊都唔知嗰度有啦，係嘛？冇錯。點解我咁講咧？例如你行塔門咁講，你揾部提款機都難啊嘛。咁啊，阿老細行到100公里外都冇提款機嘅，你驚咩啫？係啊，俾埋你啊，俾埋你啊，慢慢撳啊！你要由賊人嗰個角度嚟到去思維諗呢件事。行山啊，行遠啲啦！
李學斌、李麗蕊、林柏希，開心大鬧鐘，星期一至五朝早7點半至10點，一早開心啲，身體健康啲。OK，咁啊，大家留意住啦，好唔好啊？好啊。嗱，都講翻先啦，咁啊，轉頭翻嚟咧，繼續有鄭志恒師傅嘅師傅有計，因為大家仍然可以繼續將呢個測字啊、問問題啊等等嘅情況咧 ，fax 嚟21239997，又或者寄信嚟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俾02愛好者嘅路符收，咁啊轉交鄭志恒師傅，甚至乎 email 俾我啊 vovov@hotmail.com。仲有正話我剛才講過嘅就係零星摸索事件，咁即係若果你聽過一啲聲帶啊，又或者你自己收錄到一啲聲帶啊，甚至乎一啲畫面上面嘅東西，你懷疑係靈異事件嘅，請你將成個過程啊、內容啊、你嘅聯絡電話呢，同埋呢餅帶最重要啦吓 ，send 過嚟俾我，咁我亦都會呢連同埋阿雲海啊或者一啲專家朋友去研究下嘅，又甚至乎真係你懷疑自己身邊有啲朋友有問題啦，真係出現咗嘅話，唔介意地，請你將你嘅個案亦都 send 俾我哋，我哋作為一個研究參考，亦都希望盡量幫到你嘅。好，今晚我哋唔該晒雲海先啊，咁我哋星期5嘅凌晨時分再繼續啦。好的。靈異愛好者來信，九龍紅磡灣郵箱84228號。玄機妙算，路符鄭志恒師傅。咁佢就問呢，佢嘅家庭環境呢，呢2年呢個財運就好差，佢亦都係爭到人多少錢，咁但係個數目都唔係好多啫，係2-3萬左右。咁佢首先呢就想問下佢個先生阿全呢，同佢呢喺呢個環境之內幾時係有機會呢？就係呢2-3萬嘅債呢可以還得清呢？咁我覺得呢就係2005年呢，就如無意外呢，你嘅錢債呢應該就全部還晒噶啦。搞得掂啦，一定冇問題噶啦。咁最緊要啫就係自己要開心。咁至於個大佬慧珠咧，咁就係話咧，佢想問呢個34號咧，就問姻緣得出嚟嗰支卦咧，就係火雷噬合。如果問姻緣嚟講咧，就似乎咧就唔係咁好啦。如果真係佢嘅姻緣咧，就要05年先到。咁另外阿慧儀咧，佢話佢就而家咧，佢第二女阿慧儀咧就離咗婚嘅。佢問佢姻緣咧就幾時到？嗱，好巧啊！咁佢個家姐同嗰個第2個妹咧，同樣啦，喺嗰個2005年咧都有姻緣。咁但係今年佢自身嚟講咧係麻麻地嘅啫。但係工作嗰方面咧就係話，如果佢唔嫌辛苦嘅話咧，就應該冇問題。咁最緊要咧就係話而家個經濟唔係咁好咧，咁我覺得咧就係話暫時唔好轉工捱住先啦。咁第3女啊慧清咧，咁要28號咧就問工作嘅，問工作嚟講得出嚟嗰支卦咧叫做澤地水卦。咁澤地水卦嚟講咧就應該上咧就一個土金相生啦，喺